今集咧，我想講大家都有稍為有興趣啲嘅，就係一個所謂請童或者童身。OK， 好多時咧，所謂啲人係俾鬼責啊，咁之前咧係容易有啲低頻嘅聲嘅，低頻聲之後咧就冇幾耐咧，就覺得前面咧有樣嘢係向我身度壓埋嚟。喺香港有間秀茂坪有間大聖廟嘅，嗱，當年咧每一次大聖誕咧，就有一位人士咧就每年都能夠請到大聖，從而落嚟咧就降童嘅。嗱，佢每年都會做呢幾樣嘢嘅。第一就係滾油洗面，第二就係行火炭，第三就係爬刀梯。好啦，今集又有我阿奕啦，跟住仲有林正賢師傅啦。Hello， 大家好。係林正賢師傅就係林師傅，就林天武師傅嘅公子嚟嘅。咁今集仲有當然就係林師傅。係，咁今日咧就一個新範疇啦 ，OK， 想分享下其他嘅經驗啦，唔使次都暫時講術數先啦 ，OK。嗱，咁首先一個少少嘅聲明啦，始終我都想覺得而家講嘅嘢咧，因為都叫牽涉宗教，因為成日都話宗教就會引起是非嘅。我今次係純粹一個分享嚟啫，一個個人經驗，你當係吹水同閒談算數啦 ，OK。咁如果任何師傅聽見嘅有唔同嘅意見，你亦都唔使質疑我，同樣我亦都唔會質疑你嘅 ，OK。咁所以就宗教基本上係冇可能可以有一個人定到乜嘢係真，乜嘢係假嘅 ，OK。純粹個人意見分享 ，OK。師傅我就話戴翻個頭盔先，可能有啲觀眾未必知，或者有啲學生甚至乎都未必知，所以你要有呢段聲明啦，因為其實啱啱跟你學嘅時候咧，就大部分學生或者你喺學生面前係絕對唔會講一啲同神功相關嘅嘢噶嘛。咁其實可能為大家做少少背景嘅補充先啦。咁啊，其實林天武師傅咧，除咗術數呢方面有鑽研之外咧，其實喺學術數之前咧，其實係有一個神功嘅背景嘅。咁今日咧，其實就我哋想聽嘅古仔咧，其實就反而係想聽下林師傅喺神功裏面嘅經歷嘅。好啦，嗱，逢喺神功嘅話咧，喺小弟初接觸神功嗰時，應該就係80年嘅前後左右啦。exactly 邊年真係唔知啦。但係嗰陣時咧，就係一個神功嘅相當盛行嘅時間嚟嘅。講真嘅，因為嗰陣時個社會都叫危險啲嘅，咁所以就即係話經常又有斬人啊，又打交嘅，咁所以啲人成日話能夠學到神功咧，就能夠防身啊，同埋保命啊，成日經常都會有呢句嘅 OK。咁啊，因為個時興出現呢樣嘢嘅話咧。咁當陣時個好奇心亦都重啦，自己對玄學術數啊，或者啲古靈精怪嘢都有興趣啊。咁當時亦都係覺得，如果有機會接觸嘅話咧，不妨去睇一睇係啲咩事咯。OK，但係始終咧接觸神功嘅話，我係一個幾現實去睇件事嘅人嚟嘅。OK，逢親神功術數，我全部都係首先行埋都抱有一個懷疑心。OK，至於點解緣起同埋第一次係點樣接觸神功咧？咁呢啲但係有機會就逐集細分去講一講啦。今集咧，我想講大家都有稍為有興趣啲嘅，就係一個所謂請童或者童身。OK，咁嗱，呢個童身或者請童呢個講法咧，係喺香港嘅講法嚟嘅。第二度通常都係會講係咩咧？機身嘅機身。機係邊個機？機咧就係一個尖字邊。占卜個尖，變為另外一邊咧就一個勾字，一個勾形嘅，咁即係扶乩個乩嚇，扶乩個乩。咁嗱，扶乩嘅話咧，扶乩嘅通常用一個陶枝嘅一支筆啦。OK，就呢樣嘢咧，基本上就係個神或者個佛咧，就諗住去將啲信息去傳遞落嚟人間嘅話咧，咁基本上就會用支機筆去叫開示嘅。OK，咁呢個喺個壇就會出現嘅。咁呢啲其實呢啲咁嘅機文咧，真係多不勝數噶啦。嗱，甚至今年咧就話晨早已經有一個降咗機咧，就話大埔呢個火災會出現添。嗱，到今日我會唔會信啲咁嘅機文咧？同埋就係啲所有預言咧？對唔住，我真係對唔住，我都係講呢句啦。小弟唔係咁信嘅，因為所有事後嘅嘢咧，你點樣穿鑿附會都可以嘅。Okay? 因為我有時聽過下，譬如大埔呢一單咁樣啦，又或者我有聽過可能香港某啲廟，咁佢哋都有扶乩呢個傳統，咁就會每年都有個機文，可能講下香港運程啊咁樣。係。咁我有聽過下，我又覺得其實有啲咧就實在啲，但係有啲又虛虛地咁樣。係，其實所有嘢就係事後你好容易迎合嘅啫。咁就即係每一次我哋真係考完試，呢題明明識嘅，識唔識係
當場係真定假啫。OK， 事後你實好多嘢識嘅。係咁啊，所以就呢啲我唔會當係一個能夠有實據嘅嘢，去從而去沉迷入去咯。OK，所以我每次都係望一望算數啦。嗱，至於個機咧有兩種，第一就扶機咧，同你啱啱講完啦。另外一種就係機身或者係機童嘅。咁正呢個咧就係今日想講嘅主題啦。就係有個神直情想降身落去呢個人嗰度，從而將任何想傳揚嘅信息啊，就係經呢個人咧，從而就再散播出嚟。嗱呢一個咧，基本上就係最多機身嘅話咧，喺我今日所認知嘅話，台灣差不多每一間廟都有一個咁嘅叫機童噶啦。機童嘅話就能夠係請到神嘅。一間廟可能得一個機童嘅啫，但係如果個機童唔能夠再請神嘅話呢，咁即係話呢間廟未必會再有機童會落嚟嘅啦。即係話個神係跟人嘅，就唔係跟間廟嘅。嗱咁所以呢，就係呢一個就少少嘅叫做説明啦。OK，嗱譬如好簡單，我舉個例啦，喺香港有間秀茂坪有間大聖廟嘅。嗱，當年呢，每一次大聖誕呢，就有一位人士呢，就每年都能夠請到大聖，從而落嚟呢，就降童嘅。咁佢降童呢，就係顯所謂法力啦。OK，最明顯佢每一次呢，就坐一張刀凳先，坐一張刀凳，由張刀凳一路由個廟呢，就抬佢落去嗰個球場入邊嘅。個球場上邊呢，就準備咗幾樣嘢㗎啦。一堆火炭啊，一鍋就叫滾油，跟住另一個刀梯嘅。嗱，佢每年都會做呢幾樣嘢嘅。第一就係滾油洗面，第二就係行火炭，第三就係爬刀梯。嗱，咁爬完刀梯之後呢，佢就會開始戒條脷嘅。一戒條脷就會流血噶嘛。咁流血嘅話呢，佢就會將啲血就去沾染落啲黃色嘅符紙嗰度嘅。啲符紙就係啲平安符嚟㗎啦，跟住佢就會派發。你問我醫學常識高唔高？一定唔高，少少認知都冇嘅。嗱，但係佢哋呢，以我所知，唔係淨係講秀茂坪呢一個。日後我亦都見到好多所謂高人嘅啦，話呢，佢會係開條脷呢，從而係寫符嘅。咁佢哋係會戒開條脷嘅，真係會滴血嘅，一路啲血係咁滴嘅。開頭你會覺得叫話係好誇張喎，好殘忍喎，好難睇喎。OK。咁實在到佢寫完符之後呢，條脷係會真係自然愈合嘅。但係呢啲係咪一次過都寫100幾十條咧？咪面都青埋，大佬。嗰陣時去試佢哋呢，就係我特登同佢哋做完呢個咁嘅法事之後，我特登請佢食啲鹹啊辣嘅嘢嘅。OK，我睇下佢有乜反應。試下有冇味覺？會唔會俾上面天神懲罰你嘅咧？呢啲咁啊？我都話我全部嘢喺關於神佛啊、玄學，我全部都用去試嘅。OK，如果我連自己都過唔到關，我好難會去繼續再深究呢樣嘢㗎。但係你啱啱嗰個試法係懲罰佢喎，唔係懲罰你。我係想試真定假啫。OK，明白嗱，譬如我生飛枝，你請我食呢嘢，我真係唔掂㗎啦。OK，咁但係見到佢哋完全冇一個有事，同埋仲要咁大個傷口，即係唔係飛枝咁細個。我見過最誇張嗰個咧就係用手術刀嚟開脷，但係佢最高峰嗰陣時，佢唔係用1把，佢用3把，我當時我擔心你每一割嗰時候你跌咗落嚟。嗱，呢個我真係擔心過嘅嘢嚟。OK，嗱咁變為咧就係嗱另外一個所謂請童嘅，基本上咧就最多喺邊度咧？東南亞咧有一個九皇齋節嘅。嗱，最出名嘅話，反而係泰國嘅，泰國嘅華僑。OK，嗱，如果你寫九皇齋節嘅話咧，你基本上真係會喺 YouTube 你即刻已經有好多片會出到嚟嘅。OK，九皇齋節係1、2、3、4、5、6、7、8、9個9啦，跟住皇就係皇帝個皇係咪？係，其實就係即係話差不多眾位天神喺嗰個日子度降落嚟嘅，而去賜福俾當地嘅居民嘅。OK，咁所以佢哋會落童咧就去行街嘅，我哋講衰啲叫遊街咯。OK，佢認為有緣嘅，佢會停低去做下小法事啊咁嘅。OK，咁佢會喺嗰個城鎮入邊咧行晒嘅。咁當地人咧亦都相當接受呢樣嘢嘅。OK，咁你話泰國係宗教國家，咁佢哋接受都合理。其實馬來西亞、東南亞嗰啲新加坡啊嗰啲
都有嘅，你亦都可以揾到啲咁嘅片嘅。OK，係嗱，咁佢每次咧一行出嚟賜福嗰陣時咧，咁佢哋都會係做啲叫做神奇啲嘢啦。有啲人就會係揾啲針咧粗針而穿面啊，或者揾啲係嗰啲好多釘嗰啲流星錘咧，而係打自己嘅身嘅。OK，咁其實常人嚟計咧，佢已經又見到有少少血流披面啊，個頭又穿咗，或者個背脊又不停流血啊，但係佢哋基本上就冇事嘅。嗱，尤其是穿面呢樣嘢好怪嘅，因為佢真係拮穿咗，嗰支針係絕對唔係幼嘅針嚟。有啲咧最誇張，好似隻筷子咁粗嘅。嗱，佢好明顯真係穿過咗塊面嘅，因為我曾經識過一個咁嘅人咧，佢到個神一走咗之後，佢個面係冇窿嘅，係冇窿嘅，佢連酒粒都冇嘅。OK，嗱，呢樣嘢我真係解釋唔到嘅。即係你現場目擊過佢做呢個行為嘅？我知佢每年都有做，我亦都睇過片佢有做。後尾我同佢傾偈嗰陣時咧，我見過呢個人塊面係完全冇任何疤痕嘅。因為佢係個泰國人嚟嘅，當時我就再問佢，咁其實每一次個窿幾時消失咧？佢就話掹咗之後，個銅走咗之後，咁其實就好快會愈合咗噶啦。咁我當時我就會留意翻佢有冇酒粒咧，而呢個酒粒係咪因為穿面而形成咧？佢連酒粒都冇嘅。OK，嗱唔好介意，因為好多時咧就係包括少林寺啊，你見到好多人會用宗教去揾錢啦。嗱，我而家識啲人咧，接觸宗教咧，佢唔係因為錢嘅，佢一個天揀中佢咪就去幫個天去盡力去做翻呢樣嘢咯。咁所以佢哋唔會去特登去做翻啲騙嘅嘢啊，而導致有任何你會唔相信佢嘅。好似我頭先講嗰個泰國人，佢係一個相當笑口噬噬嘅人嚟嘅，相當斯文。亦都冇要求你做任何關於錢嘅瓜葛。佢覺得佢能夠幫到個天去做呢樣嘢，佢已經好開心啦。OK，咁啊嗱，每一個地方個民情唔同啦，咁所以我接觸過就係呢啲啦。基本上其實我見即係嗰陣時，或者喺香港聽到好多人，即係尤其是神功呢一個類別啦，好多時可能係嗰個人可能受過某啲困擾，例如撞鬼撞邪咁樣，跟住就可能又唔知點解又會去咗揾呢啲方面去處理嘅咁樣，跟住先至再入門咁樣咯。即係呢個就係我聽翻嚟比較多啲嘅情況咁樣咯。係啦，嗱呢個情況通常喺館見咧，絕對唔少啊！但係喺我本身嚟計咧，我就真係好奇，因好奇而去信嘅啫。OK，嗱講翻啦，如果童身嘅話，當日咧就係小弟入咗門之後咧，一路都希望有童身嘅。但係當日個師傅咧成日就話，千祈唔好要童身。嗱，佢當時成日個概念就係話，一個神能夠降落你嘅身咧，你必定係一個國家棟樑或者係有來歷嘅人，常人係唔會落到真嘅童嘅，因為個神有乜可能紆尊降貴落個平凡人身上 ？OK， 你跟得佢，梗係信佢講㗎啦。OK，咁亦都覺得自己係咪真係有冇能力去真係咁容易請到個神咧？咁所以不嬲都覺得係請神係難嘅。同我哋睇戲預先難唔難啊？絕對難啦，係咪？遇神遇佛係難嘅，咁所以亦都想係咁做，但係冇信心嘅，一路都冇信心。其實都冇乜話信唔信心嘅喎，佢嚟啊嚟，你冇得揀噶嘛，係嘛？咁當日小弟都係白紙一張，咁師傅話乜就係乜啦。OK，係咯，咁其實如果請神啦，係個神會自動降臨喺你個身上啦，即係譬如即係我哋俗稱叫上身啦，定係要真係可能要做一啲儀式。拜一拜，或者可能要有啲訓練啊，或者係一啲時間，譬如裝下香啊，去做一啲儀式，可能去修練啦，我哋叫咁先可以個神會上到你身咧。咁呢啲經歷係咪又係會親歷其境過咧？嗱，其實我喺嗰方面嗰啲知識都係貧乏嘅。OK，咁當日咧所謂能夠接觸呢啲嘅話咧，都係話好多時有間廟咧就有個人有個善信去拜神，突然之間個神咧有嘢想講，就夾硬上咗個人身啦。OK，咁嗰個人咧就係當個神走咗之後咧，佢自己根本一無所知，但係經常嘅體力透支到係不得了嘅。OK，但係個神講過乜，佢完全唔知嘅。嗱，咁通常我信唔信咧？我都係半信半疑嘅。咁後尾就直至自己真係親歷其境，試過所謂真係請個童啦。OK，咁啊就成為咗國家棟樑啦。咁我哋知道好似即係嚟緊，我哋可以睇一睇段片，就係睇翻阿師傅第一次成功
請到銅嘅經歷喎。係啦，咁嗰個係今次呢段片咧就係亦幫我拍嘅，當然入邊嘅主角唔係我啦，但係個經歷係我嘅。唔係拍嘅，唔係拍嘅 AI 生成嘅，AI 生成嘅。我哋重溫一次啊！唔係大家誤會咗我，真係穿越完翻去就拍阿師傅點樣成為國家棟梁啊！係啦，咁嗰段片咧，其實就係一個幾深刻啊！喺個人生入邊，一個第一次嘅接觸。當時我係信一樣嘢嘅，因為見啲人以為落咗銅之後都好自己不由自主喎，係咪真係自我催眠呢？咁當時我係幾認定，覺得應該自我催眠。佢覺得自己係柯大聖咁，會唔會好似馬騮咁嘅形狀咯？佢係關公咪喺度坐下蘇咯，OK？佢係觀音，跟住喺度笑下，跟住喺度撒楊枝甘露啊！係咯，好似啲問米嗰啲咁啊，問米婆啊，係啦，佢想咩就想咩，都唔知係想鬼定想神。又或者係嗨大咗，係咯，咪嗨大咗啊！呢位師兄。係啦，咁嗰陣時咧，亦都有個衝擊嘅，就係因為當時咧所謂基督教啦，佢亦都會係講翻請神嘅，亦都係同魔鬼喺交易。咁如果佢哋最興講就係話咁齊天大聖係一個小說人物啫嘛，咁唔通而家米奇老鼠你可以請米奇老鼠咩？唐老鴨咪可以請唐老鴨咩？嗱，當時咧我係持一個中立態度嘅 ，OK，但係亦都覺得咦係，你都講得啱 ，OK。咁因為如果佢係真係一個心理作用，佢當然唔會請到唐老鴨啦，OK。咁所以我全部都抱一個懷疑態度，所以我一路去睇嘅。咁直至嗰段經歷，咁你哋一間有機會睇一睇啦。咁直至呢段經歷之後呢，就真係可以確立咗某啲嘢啦。好，咁我哋去一去片先啦。今日咧就想講一講咧有關於一個童身嘅問題。如果係唔係信神功嘅話咧，就覺得所謂童身咧就係一個自我催眠，甚至話貶低到咧就話呃神騙鬼嘅。由我嘅親身經歷嚟計咧，就我第一次嘅童身咧，係開頭就好難成功。對此係咩咧？慢慢去儲積啲能量嘅，直至個能量夠啦，個童身先能夠同你係二合為一嘅。喺我成個過程嘅話咧，我好記得嘅，因為當時間館咧就係喺一個啲臨時搭出嚟嘅木屋，喺嗰陣時我哋好少機會可以埋到壇嘅，因為個師傅係蹲起個款就絕對唔會俾你埋壇嘅。好啦，咁啊卒之又俾我哋去到埋到壇，但係當我埋壇之後咧，冇幾耐咧，隔離屋咧就打仔啦，係咁俾啲巴拉係未停過嘅。咁我當時咧，我就根本就分晒神嘅啦。你咁搞我，有乜可能會請到銅啊？因為所有俾我嘅經驗就係，如果同神接觸嘅話咧，就係會係清靜啊，要齋戒要沐浴啊，咁先能夠係同個神嘅頻率吻合啊，或者個神先願意降臨。當時我係打定輸數嘅，但係又唔願意走翻出嚟。咁啊，因為請神嗰陣時咧就瞌埋眼嘅。但係咧，我感覺前邊咧好似有啲電筒喺度照我，照落我嘅眼嗰度。咁當時咧，我就以為係當時嗰個師傅咧，就係用啲符啊點着咗喺我前面去圍繞我。咁啊有呢個儀式嘅。咁我以為嗰個光線係來自佢度嘅。冇幾耐咧，就開始就出現啲低頻嘅聲。好多時咧，所謂啲人係俾鬼責啊咁。之前咧係容易有啲低頻嘅聲嘅，低頻嘅聲之後咧就冇幾耐咧，就覺得前邊咧有樣嘢係向我身度壓埋嚟。咁我以為咧係當時個師傅就捧住一個香爐啦，而向我一路移，但係實在呢個感覺，但係亦都唔敢擘大眼。喺我嘅感覺係，我諗係兩分鐘左右，你淨感覺周邊嘅嘢有個變化嘅，你好似入咗另外一個空間度咁樣。咁跟住咧就開始嘅手會喐啦，但完全清醒啊！所以係你話又係自我催眠，我少少我都唔信，因為我亦都唔會催眠自己，因為我根本就唔信而再走埋嚟嘅。震下咧，佢隻手分開，咁跟住我就特登去咬，成個心念就灌住將手合埋，唔俾佢分開。點知我手一合埋嘅話咧，跟住個腳就好似人哋玩紅拳嗰啲開馬咁啊，1、2、3、4咁就開個好低嘅馬啦。咁一去到呢度，我已經知完全唔係我，而係有其他個力量咧，就主宰咗我身體咯。呢一個請神儀式喺呢度嚟嘅就暫時叫做完成噶啦。嗱，全程我係清醒嘅。我絕對可以對話嘅，喺嗰度呢，就係我講啲乜，亦都會收到一個意念翻嚟出嚟同我對話。咁啊，但係通常啲對話唔會係長嘅，因為係俾你直接感受到件事係乜嘅啫。當時係相當開心，
但係就亦都唔會係開心去衝昏咗個頭腦，而導致去做場戲而自己呃自己啦。因為嗰下咧係完全主宰晒我身體嘅咯。到尾個同一走咗之後咧，我淨瞓咗喺地下。嗱，當時咧我係20歲出頭嘅啫，嗰陣時亦都係個體能相當唔錯。我直情係成個人癱瘓咗喺地下。咁其他人走埋嚟咧就想幫我啦。你唔想人掂你嘅，即係你覺得個人有人去掂你，你會散嘅。咁我當時淨係話唔好掂我，唔好掂我，你俾我休息下先 ，OK？ 休息咗我諗係5至10分鐘啦，跟住先至自己慢慢起翻身。嗱，呢個就係第一次所謂請到童身嗰個經歷咯。嗱，從此咧我絕對知道我見到嘅空間一定有其他嘅嘢係主宰咗嘅。嗰次係一個最實在嘅第一次嘅一個真正感受到有一個外力點樣入自己身體嘅一個經驗嚟嘅。哇！睇完段片之後，令我覺得最有疑惑嘅就係因為你師傅你有講到佢落完童啦，第一次上到個童身啦，跟住之後就筋疲力盡噶嘛。我聽你講我都覺得有啲歷歷在目。哇！你講得咁辛苦係應該當時係真係鋸曬噶嘛，係咪咧？係真係相當辛苦嘅，即係如果俾人掂一掂你嘅身咧，你覺得係周身都會痛嘅。OK，但係當時嗰個喜悅感咧係平衡到呢種所謂痛苦嘅同埋呢個唔舒服嘅感覺，因為開心都嚟唔切嘅。因為講到之前就話喂，咁難會落到童嘅，咁今次係咪真係落到童咧？嗱，咁其實落到童嘅話係第一步，但係之後咧。開心嘅就係覺得以為得到個壇或者上天嘅神佛眷顧咯。OK，當時個對話咧就係好多謝你嚟啊，跟住我日後亦都會替天行道啊，做啲乜啊，又係持齋念佛啊，任何好説話都講盡嘅，因為太過開心。咁啊，但係到後邊咧，始終我都要經過測試嘅。但係測試呢段情況咧，喺我嚟計，我用咗10年去測試嘅。OK，咁因為我真係唔係咁容易信一樣嘢。嗱，當時我嘅感覺咧。我知道係有另外一個力量，但係你話神啫，你可以係鬼嘅，OK？係。因為神同鬼嘅，喺我嚟嘅，我完全唔知你係神定鬼嘅，但係我知道你係有咁嘅力量，從而可以俾到某啲叫神通。嗱，有人叫神通，如果喺另外一邊有人叫鬼通，都係啲差唔多預知嘅能力嚟㗎，或者係啲所謂嘅我哋唔知嘅所謂叫奇蹟啦，OK？即係因為常人做唔到嘅嘢，從而會出現咗啦，OK？或者係啲感應啊，其實喺嗰10年入邊咧。其實真係好多，咁呢啲就係有機會就可以每一個 case 咁逐個講啦。但係你有冇遇過一啲即係當你往後要測試或者即係要研究下，喂，究竟嗰個係咩嚟嘅咧？係真係神啊定係鬼啊？咁我諗期間應該係除咗周圍揾之外，會唔會遇到一啲經歷係揾到啲人你係知道佢係落鬼通嘅咧？咁樣鬼通未見過，但係嗰陣時咧聽見所謂高人嘅話咧，就希望對方去證實翻自己係真定假。OK，咁所以無論係所謂正派嘅宗教人士啊，或者有神通啊，或者係真係撞邪嗰啲咧，都全部都真係會去盡量自己第一時間埋去接觸嘅，因為自己都想真係摸清楚成個結果係真定係假。OK，嗱，如果你係真嘅，我唔介意去做。亦都唔介意當時啊，因為當時就做緊公務員，當時叫衣食無憂嘅，咁啊所謂有咁嘅天命嘅唔介意，咪借個人出嚟去行下天命啦，做下善事咯。OK，咁啊獲取翻啲好啲嘅果報。嗱，當時會認同係咁，亦都會質疑自己係咪真係咁嘅能力㗎。咁佢哋一個試驗咧好怪嘅，佢開頭會俾啲即係叫做係所謂啲事主啦。係受到啲妖邪嘅侵犯咧，唔係咁重嘅。但係你會知道佢一次一次過嚟咧，就會遇到每一次又勁啲，每一次係勁啲嘅。咁真係你會感覺係咁嘅。OK，咁逐針推你上去嘅。OK，咁從而你就亦都會開始，咦，上次得喎，今次應該都得啦。OK，咁啊兩邊正嘅會見過，邪嘅都會見過。咁呢逐個 case 會講㗎。咁啊，因為實在每一個 case 咧係可以真係可以完整地講一次出嚟嘅。OK。同埋喺期間咧，所謂高人啊，真正能夠見嘅，我到今日都講係泰國，我見過3個，嗰3個就頭先我有提過，所謂九皇齋節佢有出嚟嗰個其中一個咯。咁呢幾個真係佢令到我完全去適宜咗呢樣嘢嘅。到最尾喺泰國嗰次翻到嚟咧，直情真係再起一間館。從而希望咧能夠建立一間館去做到一個幫人嘅地方，或者一個傳教或者傳法嘅地方。
係咯，咁其實頭先你講大聖咁神奇或者叫做咁有神力啦，咁其實喺香港秀茂坪嗰度咧有間大聖廟啦，咁嗰個位置仲存唔存在嘅咧？嗰個位置係存在嘅。我有一次路經個朋友嗰度，因為我懷疑我條命同大聖有啲緣分咁樣啦。咁跟住我成日都想去睇，跟住我有一次路過見到嗰間廟，跟住可能揾次去走去研究下大家去裝下香都好。係頭先大師傅講咗佢係跟人㗎嘛，係嘛？係啦，咁嗰個師傅咧就係喺我印象中啊，因為真係個年份我真係唔知。喺我印象中佢做咗10幾20年都有做呢樣嘢 OK，但係後尾因為呢個師傅已經越嚟越老㗎啦。我到今日我會相信就係能夠，如果係承接一個神嘅童身嘅話咧，係需要埋體力同埋法力。咁體力支持唔到嘅話咧，基本上佢都唔能夠做到噶啦。後尾嗰個師傅應該就個年紀已經大嘅啦，咁從而就冇再有呢個儀式出現。咁所以而家大聖廟喺度嘅，但係已經喺呢幾年亦都唔會再有任何降童嘅事出現啦。咁就算而家佢能夠有降童，喺今日嘅香港亦都唔會容許你做呢咁嘅事啦。咁啊，所謂神功表演而家根本你講人哋都未必信㗎啦。咁但係點解好似有少少沒落嘅感覺？即係理論上個神一直，如果大家相信有佢一直存在啊，咁但係點解好似現代又冇乜聽到話有呢啲咁嘅即係顯法嘅法會睇下咯？叫做傳宗接代喎，即係可能譬如呢個可能叫個館長或者個廟祝公死咗嘅話，咁可能即係會有人後繼噶嘛。嗱，如果粗淺嘅宗教知識咧，講真嘅，個社會越進步，個宗教將會越沒落。咁跟住你可以話唔係喎，美國、英國都仲好多基督教徒啊嗰啲，佢哋唔係信基督教，佢信個公義啫。OK，咁所以我唔係話想係講東西方面嘅嘢，但係你會見到佢哋會信個公義會多啲嘅。OK，咁佢希望所謂公平會存在。咁但係咧嗱，你望一望而家香港嘅社會發達嘅話，個社會越發達，宗教個需要性就越唔強。咁所以你見到咧，所有個社會唔繁榮嘅話咧，啲宗教個信仰仲會係咁強烈嘅。呢個真係人呢個係人性嚟嘅。咁所以而家喺香港唔信嘅不足為奇啦。所以你見到係西藏啊，同埋啲所謂貧乏啲嘅地方啊，泰國啊、柬埔寨呢啲係仲係相當重信仰嘅國家嘅地方嚟。明白。哇！呢一集嘅內容都真係已經好豐富啊！咁啊，我哋期待下一集師傅講講佢喺一個神功嘅歷程裏面遇到啲咩高人啊，同埋佢一啲驅邪嘅經歷啊！濃的東方，遠古開始的一套，萬物生於天意的國度。